一間隱藏喺老城區嘅民宅改造餐廳 Drip O Eatery 既有 City Pop 氛圍，又保留咗舊宅框架嘅味道，木天花板同花街磚地板賞心悅目。餐廳中間居然有一個超 cosy 嘅小客廳座位，就好似返屋企食飯咁。俾大家望一望個餐牌，其實性價比都幾高，飲品好抵飲，但老實講，我覺得味道一般啦。唔好期待佢好似 coffee shop 咁，杯黑啡只係平時茶檔嘅味道。Green tea 亦都唔係 matcha， 似係用粉沖嘅，會偏甜。不過佢嘅主食我就好推薦。食物點咗一個鴨胸炒飯同甜品 tiramisu。呢個炒飯係好好食㗎。首先炒得乾身唔油膩，而且調味好，入邊有少少辣椒乾，加上雞蛋、鴨胸，仲有乾葱，好好食。鴨胸唔會死鹹，而且肉質好嫩，一啖飯加鴨胸，再加佢個醬，真係一帆風順。Tiramisu 一般啦，都係嗰句，呢度唔係劇悲。另外呢度嘅環境好舒服，冷氣開到16度俾你，仲有樓上係另外一種感覺，係嗰種舊但係唔係殘舊，而係活化咗成個空間。店員好有禮貌，會開門俾啲客同埋問啲食物啱唔啱食。老 Chim 誠意推介呢間 Drip O Eatery 俾大家。